影緊啦，而家。好大霧喎。拍到我呢個位，拍到。呢啲做嘢唔起埋咧，攞住晒。係。成日捉嘢啦佢。係咯，佢帶我哋係學習嘅。唔係啊，佢做緊呢個。慳咗未？慳咗未？唔知佢得未咧？有排啊，佢都未穿。穿咯喎，而家。穿都要睇風啊。係咯，應該扯翻佢後邊。知啦，揾滑牆啦。幾多穿啊？係啊。到後啊？係啊。到後啊？咦，差唔多咯喎，戴手套咯噃。出咗嚟飛啦，等多陣啦。未啊，有排至少1個鐘頭後搞掂嘅。你話佢戴手套嘅？戴手套要死啊！快啲啦，鬼佬！我哋仲要落山嘅，冇你咁快。好嚟了。Ready？ 好。哇！拜拜，拜拜。哇！佢真係拜拜，好嘢！買手信翻嚟啊！邊度做降落點啊？哇！我諗佢濕晒一次啊！睇唔到嘅喎。係咯。睇唔到喎。哇！方向嘅喎。上面睇到落嚟嘅。上面睇我都睇到，點解睇清楚嘅咩？睇到㗎。睇唔到啦已經，我係睇唔到啦。去邊啊？睇唔到啦，飛嚟呢頭。點啊？隱藏咗。係啊係啊邊啊？